梗係啦。係你俾我麥當勞買翻茄汁先，你一問我隻啪一翻茄汁啊！原來見到明星喺街呢度。兩個啊！兩個。嘢鬆啲啊，姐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啊！好痛啊！你想搖去邊啊？坐翻度啦。唔係啊，我擦咗我驚啊！係啊，你起碼要請我。好啦，呢邊見到唔好影相住，得唔得？收翻埋啲相機。